齊情況，電流唔夠過，即係可能我擺得太多嘢熟啦，就唔關事。唔關事唔關事，但係用咗都大大話話9個月㗎喎。差唔多啦9個月。今晚用唔到啦。如果你其他部件冇壞就肯定得。哦，咁掂。果然係做嘅。出嚟跟你揾食啊，冇翻2招，邊個得大佬？啱啊！呢啲真係做嘢啊！
热滴精。